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參加撈會嘅潛水課程。我係撈會嘅課程總監 Sammy Sir。以下嘅影片係整個課程嘅教學其中一部分，同一啲教練嘅經驗分享。你哋仲需要透過睇書、筆試、水試同出海實習去豐富你哋嘅潛水知識同埋經驗。如果喺睇片嘅過程中有唔明白嘅地方，你可以記錄低，之後問翻你嘅教練。潛水係一個刺激又有趣嘅活動，當中有一定嘅危險性，但係只要大家緊守安全守則，絕對係一個令你有新嘅體驗嘅活動嚟嘅。我喺度祝大家學習愉快。各位同學，你哋而家報讀嘅係撈會 Open Water Scuba Diver 嘅課程。呢個課程係撈會其中一個攞到 ISO 認證嘅課程。完成呢個課程之後，你可以潛入最大深度18米嘅海域裏邊進行潛水嘅。本學院呢係攞到撈會香港最佳潛水會嘅獎項嘅，同時亦獲得撈會 Outstanding Service Award 呢個全球性嘅獎項。喺香港有撈會嘅潛水機構咁耐以嚟，只係得5個嘅潛水機構可以獲得呢個獎項啫，我哋就係其中一個啦。同時，我哋亦都係撈會嘅 Pogo Scuba Centre 嚟嘅，亦都係香港政府潛水項目嘅承辦商。我哋嘅課程有由初級潛水員嘅課程，直到教練級別嘅課程，我哋都有提供嘅。同埋有啲另類啲嘅課程，例如美人魚課程、側掛潛水員課程，同埋呢個乾衣嘅課程。同埋有好多同學好想上教練，但係佢游水嘅技術呢就冇咁好嘅，咁唔使怕。而我哋呢係有提供游泳課程嘅，執教嘅導師呢亦都係中國香港游泳總會嘅註冊教練嚟嘅。我哋嘅師資除咗有撈會嘅課程總監同埋水肺潛水教練之外呢，亦都有中國香港游泳總會嘅註冊游泳教練，香港拯溺總會嘅註冊拯溺導師，香港體適能總會嘅兒童體適能導師，仲有持有香港體育學院1級運動通論證書，所以我哋嘅訓練絕對係嚴謹同埋科學嘅。撈會係一個國際承認嘅潛水法證組織嚟嘅，佢發出嘅證書喺全球上都係通用嘅。無論你攞住呢一證書去到地球任何一個角落去進行潛水，當地嘅潛水機構或者 resort 潛水店都需要承認呢一張證書嘅。而香港嘅勞工法例係只係承認撈會嘅 AOW 為一個合資格嘅商業潛水員嘅啫。如果各位喺將來係有需要去攞呢個牌嘅時候，就絕對係有需要上我哋撈會嘅AOW 課程，取得呢張證書，去到工人註冊處度註冊成為一個合資格嘅商業潛水員。我哋嘅課程係由淺入深嘅，潛水安全係我哋最睇重，我哋放喺嚟首位嘅。課程嘅內容呢，係經由我哋本會呢咁多位專家去重新編製，確保呢更加安全，教學呢更加科學，更加到位。我哋呢訓練嘅時候呢，我哋會選擇啲比較生物少嘅地方，務求令到每一位嘅學生呢更加專注去佢嘅訓練裏邊。各位同學喺報咗名起計6個月之內呢，係需要完成晒你哋嘅所有課程嘅。喺課程開始咗之後呢，必須喺一個合理嘅時間內完成。我哋要求呢喺 Open Water Scuba Diver 嗰度呢，要求大家係做得到。喺 Advanced Open Water Scuba Diver 嗰度呢，係要求大家做得好。如果喺 Advanced Open Water Scuba Diver 以上呢，係要求大家係做得好嘅。如果大家喺上課限定時間內未能達到技術要求呢，我哋係唔會發出牌照嘅。參加者呢，任何原因喺預先定好嘅堂數唔出席嘅話呢，我哋都係唔會作出補堂嘅。每一個級別都係需要考試嘅，唔合格嘅同學呢，係將唔會發出任何嘅牌照。補堂同埋補考呢，係需要另行收費嘅。如果有任何爭議呢，
都會以本會為準嘅。所有嘅課程注意事項咧，都會喺你頭先填嗰份申請表裏邊有列出嚟嘅。Nawi 咧，佢而家有個叫 e-learning 嘅系統，各位同學係需要咧上呢個 e-learning 系統嗰度咧登記你哋嘅資料，喺裏邊咧會再有一個 e-learning 嘅理論俾大家再去上嘅。咁同埋咧，你哋亦都需要喺上邊咧通過埋你哋嘅考試，取得你哋嘅電子證。你哋嘅電子證咧都會喺 e-learning 呢個系統裏邊顯示出嚟俾大家睇嘅。我哋可以喺邊度購買我哋嘅裝備呢？喺現今世代，好多人都會選擇喺網上面購買佢嘅裝備，例如淘寶啊，或者 Facebook 上面有啲人會放啲裝備出嚟。咁但係如果我哋喺網上面購買嘅時候，好多時都係冇得去試身嘅。現貨如果經淘寶寄到過嚟嘅時候，如果唔啱身呢，需要更換嘅時候係會比較麻煩嘅。第二樣嘢，有啲人會去潛水店度買。潛水店咧有個好處啦，咁咧就係有得去試身，同埋咧有得去揀你啱嘅款式啦。咁但係好多時去到潛水店嘅時候，嗰啲嘅職員都會因為有啲品牌係要去跑數嘅，咁咧佢就會推廣嗰啲品牌，而嗰啲品牌咧有時候咧都未必係你想要嘅嘢，但係因為經人哋去推銷多兩下，你就會貿貿然就會覺得嗰樣嘢係好，可能未必係合適你嘅。潛水用品嘅品牌五花八門，咁你都可能睇落去都唔知揀邊樣嘢好。咁啦，我哋學院咧就可以提供咧一系列嘅意見俾大家。我哋咧見到咁多個品牌咧，我哋學院咧都係有提供嘅。呢啲只係其中一部分，因為有太多我哋冇辦法一一係列出嚟俾大家睇。如果大家需要去購買一啲嘅潛水用品嘅話咧，可以咧向我哋咧本學院咧去聯絡嘅，我哋會提供咧一個最好嘅意見俾大家。無論你係租用又好，購買潛水裝備都好，我哋首先考慮嘅條件咧就係嗰件裝備咧一定要啱身，一定要 fit 自己。如果唔 fit 自己咧，嗰件嘢送俾你咧都係冇用嘅。咁我哋所有嘅潛水裝備咧都用完之後咧，都係需要徹底去清洗，然後咧放喺陰涼嘅地方度風乾佢。潛水嘅裝備有好多種，我哋先講講我哋潛水嘅基本裝備。我哋基本裝備有咧面鏡、潛水靴、蛙鞋、手套同埋膠衣嘅。我哋選用面鏡嘅時候咧，首先我哋唔係考慮佢嘅款式，我哋係要考慮咧佢嘅合適度同埋舒適性。如果嗰個面鏡好靚嘅，戴得你唔舒服嘅，落到去入水嘅，其實幾靚對你嚟講都係冇用嘅。因為有溫差嘅問題，所以咧我哋落到去潛水嘅時候，我哋個面鏡咧係會起霧嘅。咁咧我哋係可以用咧呢個洗頭水啊、牙膏啊、防霧液啊，或者甚至我哋嘅口水咧，去薄薄地搽一浸喺我哋嘅面鏡嗰度，就令到佢唔起霧噶啦。咁同埋啦，所有嘅面鏡都要係 fit 我哋嘅面型嘅，因為有啲歐洲嘅品牌佢係適合歐洲人士嘅面型，如果亞洲人士嘅面型戴落去咧係會唔適合嘅，所以我哋揀啲歐洲嘅品牌，一定係要試翻嗰個面鏡係咪啱我哋嘅面型嘅，同埋我哋所有嘅面鏡咧，佢嗰塊玻璃咧都係一塊強化嘅玻璃嚟嘅，而有啲面鏡咧係可以咧配呢個近視鏡或者呢個老花鏡片。潛水靴係用合成橡膠做成嘅，佢隔離會有條拉鏈喺度，方便我哋去着上嘅。佢嘅主要用途咧係保暖同保護我哋嘅雙腳。
蛙鞋，蛙鞋有分兩種，一種叫可調式蛙鞋，一種叫非可調式蛙鞋。可調式蛙鞋咧係需要配合潛水靴一齊穿着嘅。咁非可調式嘅蛙鞋咧，我哋就可以就咁插隻腳入去就攞嚟着噶啦。咁可調式蛙鞋同非可調式嘅蛙鞋有咩分別呢？如果我哋着非可調式蛙鞋嘅時候，我哋每一腳踢出去嘅時候，我哋力量咧近乎係100% 傳送到我哋嘅蛙鞋嘅鞋尖嗰度嘅。咁樣嘅咧，我哋就可以咧完全用盡我哋每一下踢腳嘅力量啦。咁但係非可調式蛙鞋咧，因為佢經過對鞋再着落對蛙鞋度，佢力量咧係會有損耗嘅。咁但係可調式蛙鞋亦都有佢嘅好處，就係如果我哋喺啲惡劣嘅環境，我哋要行落啲水道啊，咁佢就可以好方便俾我哋咧就換蛙鞋行落水道進行潛水噶啦。手套咧，佢都係用啲潛水衣料去製成嘅啫。咁咧有啲就直接穿落去，有啲會有魔術貼咧喺個手腕嗰度嘅。咁佢主要嘅作用咧，都係攞嚟保暖同保護我哋嘅雙手。膠衣咧，佢係咧一種攞嚟保護我哋身體同埋幫我哋保暖嘅一個潛水嘅裝備嚟嘅。但係我哋要記住，我哋選擇膠衣嘅時候咧，一定要揀啲緊身、好貼身嗰啲膠衣，我哋先至可以暖嘅。如果我哋鬆身嘅話咧，係絕對唔會暖嘅。潛水氣樽咧喺香港咧係由消防處去管理嘅，佢係受到香港法例第295章危險品條例去管制嘅。我哋潛水氣樽裏邊咧應該保留一啲壓力，避免咧有濕氣咧會喺我哋個樽頭嗰度滲入去嘅。咁潛水氣樽咧嘅原材料咧有兩種，一種係鋼樽，一種就係鋁樽。每一支樽嘅樽身上面咧都會有啲資料顯示嘅，例如佢測試壓力嘅日期啊、序號啊、材料係用啲咩材料，都會顯示喺樽身上面嘅。我哋喺船上邊千祈唔好將支樽打獨放，因為好容易會冧落嚟砸親我哋嘅。咁咧，我哋一定要咧將佢瞓低，揾嘢頂住佢，唔好俾佢碌嚟碌去。如果我哋支樽攞翻嚟，聞到佢裏邊嘅氣體係有異味嘅，我哋就需要咧將支樽咧交翻俾你嗰個潛水店，咁咧等佢哋換過一支新嘅樽俾我哋。我哋而家咧所用嘅氣瓶閥咧，全部都係 K 型閥嚟噶啦。咁咧佢裏邊咧會有啲係顛形嘅接頭啦，有啲係 York 型嘅接頭啦。咁咧而家我哋好多時見到嘅都係一啲叫顛 York 合一嘅接頭嚟嘅。咁我哋攞到翻嚟時候咧，我哋睇下嗰個我哋嘅 K 型閥個頭嗰度有冇個 O-ring， 我哋一定要有 O-ring 檢查到裏邊。如果唔係咧冇 O-ring 咧，我哋之後咧組裝我哋嘅潛水器材咧，點樣組裝佢都係會漏氣嘅。呼吸調節器，呼吸調節器咧係將我哋氣樽裏邊嘅壓力咧，經過2次嘅降壓，直至適合我哋呼吸嘅壓力嘅。我哋嘅呼吸調節器每年咧都需要揾啲合格嘅技師咧去檢查維修一下嘅，咁確保我哋咧每一次潛水咧都係安全嘅。後備呼吸調節器，我哋後備呼吸調節器咧，有啲係黃色，有啲咧係唔係黃色嘅。咁咧，我哋咧預備喺我哋嘅主嗰個呼吸調節器嗰度有問題，我哋就會攞後備嚟應急嘅。咁最主要嘅分別就係後備同埋唔後備嘅話咧，後備嗰條喉咧係會長啲嘅。咁同埋啦，我哋會見到有啲啦，後備嘅呼吸調節器咧就連接上我哋嘅 BCD 嗰條喉嗰度啦。咁咧呢啲嘅話咧，我哋俗稱叫 AR2。我哋清洗我哋嘅調節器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咧，我哋首先就一定要將嗰個防塵冚翻好。
同埋咧我哋咧用水沖下佢就得噶啦。咁咧記住，我哋如果要浸嘅話咧，我哋一定唔可以將我哋第一級嘅調節器放落水度浸，因為嗰個係防塵蠄，佢唔防水嘅。我哋嘅一級嘅調節器咧，最多只可以用水去沖下佢嘅啫。咁你話要浸其他嘅錶啊，或者浸其他嘅2級調節器咧，係冇問題嘅。但係記住，浸咗落去嘅時候，千祈唔好喺水度撳任何嘅掣。如果唔係，啲水就會經過啲嘅空隙嗰度撳咗落去，就會入落我哋嘅調節器裏邊噶啦。咁裏邊咧嘅金屬咧就會氧化，令到我哋嘅調節器損毀噶啦。配重系統，配重系統咧係用嚟咧抵消咧潛水衣所產生嘅正浮力嘅。咁有好多唔同嘅配重系統，例如我哋而家圖片見到嘅，有啲係用帶啊，有啲係用袋㗎，亦都會咧有啲咧係會放喺我哋嘅 BCD 裏邊嘅。BCD 浮力背心。BCD 咧有2種咧嘅配重裝置嘅，有一種咧係有圓袋，有一種係冇圓袋嘅。咁各有各好處。有圓袋呢個 BC 嘅好處咧，佢係冇呢個圓帶啦。咁同埋咧個重心咧係唔會變嘅，重量咧係唔會集中喺你嘅背脊嗰度噶啦。同埋佢嘅唔好處咧就係，如果我哋唔熟練嘅時候咧，好容易會跌咗我哋嘅圓袋。同埋我哋喺外邊望落去咧，我哋係唔會知道我哋用緊幾重嘅鉛嘅。喺 BCD 嘅左手邊會有個沖排氣閥，同埋喺 BCD 佢背脊有幾個嘅泄氣閥。咁我哋如果打仗件 BC 沖得滿個袖嘅時候，都唔使驚，因為佢會自動喺嗰啲排氣閥裏邊將多出嚟嘅氣全部泄。氣壓錶，氣壓錶咧係攞嚟睇我哋支樽裏邊有幾多嘅氣嘅。咁我哋咧一支樽翻嚟咧，全新嘅時候會有200個巴。如果支樽咧正負10% 嘅話咧，都可以接受嘅。但係當我哋用支樽嘅時候，用剩翻50個巴，我哋就一定要上水啦。氣壓錶主要功能就可以俾我哋睇到支樽裏邊剩翻幾多氣嘅。另外嘅錶我哋會有深度錶啦、指南針或者潛水電腦。潛水刀對一個潛水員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佢除咗可以喺危難嘅時候幫我哋割開啲繩啊、割開啲漁網之外咧，佢仲可以咧當係一啲工具咁嚟用嘅。有時可能嚟扭下螺絲啊、鑿下嘢啊、夾下嘢啊。另外仲有潛水袋。潛水袋有好多人都有唔同嘅定義嘅，有啲人會攞個篋，有啲人會攞個箱，有啲人可能會攞啲防水袋，咁就悉隨尊便啦。咁但係傳統嘅潛水袋咧，佢嘅拉鏈咧好咗防鏽、防海水嘅功能喺度嘅，同埋咧佢容量都比較大啲，因為我哋要裝晒所有嘅潛水器材落去。壓力咧，我哋多數叫做巴，亦都你會聽到有啲人叫 PSI 嘅，只係一個公制同英制嘅叫法啫，個單位都係2個唔同嘅單位嚟嘅。咁我哋1個巴就等同14.7個 PSI。咁我哋潛水嘅時候，每10米我哋就會加大1個巴。處於我哋而家呢個環境，我哋感受緊1個巴嘅大氣壓力。咁落到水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加多1個巴嘅靜水壓力。一個大氣壓力加埋靜水壓力，我哋就會稱之為絕對壓力。我哋睇一睇呢張圖，壓力咧對我哋有咩影響呢？我哋首先將個桶倒轉放喺水面嗰度，咁裏面咧就充滿晒空氣啦。當我哋每拉落10米嘅時候咧，佢就會咧壓縮1/2，再落10米嘅時候咧就會壓縮到1/3，跟住1/4、1/5咁樣啦。咁落去咧，其實冇乜問題嘅，因為佢都咁壓縮啫。咁上翻嚟咧，佢都同樣程度嘅膨脹翻嘅啫。如果換翻呢個係我哋嘅肺，我哋肺咧
如果唔俾佢呼氣出嚟咧，就好似呢個膠袋咁啦，係個密閉嘅空間啦。如果我哋密閉空間嘅時候咧，我哋喺水底裏邊吸氣嘅時候，吸咗一啖氣落去，我哋個肺已經脹咗啦。咁我哋慢慢向上升嘅時候，個肺咧，我唔俾啲空氣出嘅時候咧，佢就會係咁膨脹，係咁膨脹，去到某一個程度，個肺頂唔順嘅時候咧，佢就會爆啦。所以咧，我哋上水嘅時候咧，一定唔可以閉氣，一定要呼氣出嚟，因為咧，我哋腎房咧會有爆肺嘅情況出現，或者有任何嘅問題傷害到我哋身體嘅。最能夠感受到壓力嘅咧，就係我哋嘅耳仔啦。我哋落去水嗰時咧，去到某一個深度，我哋耳仔咧就會感受到有壓力，因為啲壓力咧，佢會從我哋嘅耳仔外邊經過耳道，直接壓落我哋耳膜度。咁咧，壓落耳膜度之後咧，就傳遞到我哋兩個耳仔嘅軟骨，我哋從而就感受到有痛楚，就知道有壓力嘅存在啦。我哋點樣解決到呢個問題咧？我哋只要捏住個鼻，然後好似擤鼻涕咁谷翻啖氣，咁嗰啖氣咧就會由我哋耳咽管上翻去我哋嘅耳仔嗰度，咁有道力喺裏邊向外一推，咁我哋就可以舒緩到呢個症狀噶啦。呢個動作咧，我哋稱之為反壓。咁記住，我哋落去嘅時候幾時做反壓咧？咁其實我哋落到去有少少感覺嘅耳仔，我哋就要做呢個反壓嘅動作啦。同埋咧，記住我哋潛水一定唔可以戴耳塞噶。我哋嘅身體除咗耳仔會感受到之外咧，其實咧我哋嘅器官腸啊、肺啊、胃啊，咁我哋都會感受到咧有壓力嘅。我哋只要正常呼吸，啲器官咧就會自己動咁樣去平衡翻噶。除咗我哋嘅身體之外，我哋着嘅 BC 面鏡或者我哋嘅膠衣都會感受到壓力，因為佢裏邊都係會存在空氣，同樣都會被壓力去壓縮嘅。所以你潛得越深，你會發覺個人就越嚟越沉嘅。RGBM 潛水表係一個好嚴謹嘅潛水表。咁我哋點樣使用呢個 RGBM 潛水表呢？佢分別有3張嘅潛水表。首先就係0米至610米，跟住就610米到1829米，最後係1829米至到3480米。首先我哋要知道自己係身處於海拔幾多米。假設我哋而家喺0米至到610米，咁我哋攞呢張潛水表出嚟睇。首先我哋要揾出我哋想潛幾深先，然後我哋就見到紅色字啲啦，呢度就會顯示你最多可以喺嗰個位潛幾耐。當我哋潛完上返嚟嘅時候，需要喺5米做一個3分鐘嘅減壓停留，同埋每一個潛水同潛水中間嘅休息時間最少要有1個鐘。當我哋第2次潛水嘅時候，亦都好似第1次咁，首先要揾出我哋想潛幾深先，再揾出你第2次潛水可以潛幾耐。上水嘅時候同樣喺5米做翻3分鐘嘅減壓停留，喺水面最少有1個鐘嘅休息時間。第3次潛水同樣要揾出你想潛幾深，但係你會發覺好得意，第3次潛水佢最深只可以俾你潛9米，同埋最大嘅潛水時間呢為150分鐘。所以喺 RGBM 呢個潛水表裏邊，其實佢都唔係好建議大家去潛第3支樽嘅。仲有一點要注意嘅，當我哋潛水嘅時候呢，12個鐘頭裏邊係唔可以超過3次嘅下潛。下潛之後呢，18個鐘頭裏邊呢唔可以坐飛機，
或者咧去一個海拔2438米嘅地方。打個譬如啊，我哋朝頭早潛完水，夜晚黑去食飯。如果個餐廳喺海拔2438米嘅地方，你需要搭升降機去嘅話咧，你就唔可以去呢間餐廳度食飯噶啦。如果我哋潛水超過佢哋規定嘅時間，咁我哋就將減壓停留嘅時間由5分鐘改為6分鐘。如果超過咗限定時間5至10分鐘嘅話咧，減壓停留嘅時間咧就需要由5分鐘改為9分鐘啦。我哋潛水咧會遇到咧一啲嘅身體嘅問題嘅，例如我哋潛完上嚟咧嗰時候會好口渴，因為咧我哋吸入嘅空氣咧係好乾燥嘅，同埋我哋潛水之前24個鐘頭係唔能夠飲酒。如果瞓得唔好或者唔舒服，需要食藥嘅話咧，亦都係唔適宜去潛水嘅。喺我哋潛水有樣嘢我哋需要知道嘅，就係氣體咧係可以咧融入咧液體裏邊嘅。咁即係我哋吸入佢所有嘅氣體咧，都可以慢慢咁融入我哋嘅血液裏邊㗎。如果我哋潛水期間好急速咁要上返水面，咁咧就等同我哋係急速改變緊我哋身體裏邊嘅壓力。個情況就好似我哋開汽水咁樣，我哋一開咗個汽水，你會發覺裏邊好多氣泡湧出嚟。如果呢件事啲氣泡喺我哋血管裏邊產生嘅話呢，咁就會好危險噶啦。所以記住，我哋潛水上水面嘅時候，一定要慢成點呢？慢過我哋呼出嚟最後嗰粒氣泡。當產生氣泡嘅時候，咁呢，佢就會喺我哋身體唔同嘅地方會壓住我哋唔同嘅神經線。咁呢，我哋最嚴重嘅呢，就如果壓住我哋嘅脊椎或者壓住我哋頭顱嘅話呢，有機會令到我哋半身不遂同埋甚至死亡嘅。淡醉啦，我哋潛水落去嘅時候呢，有機會我會感覺到好似好興奮，好似飲醉酒嘅感覺。當我哋有呢個感覺嘅時候，我哋就需要升翻上去較淺啲嘅位置，而減輕淡醉呢個嘅症狀。好多時我哋去翻啲較淺嘅位置，呢個症狀就會冇咗噶啦。咁當我哋落翻深啲嘅時候，如果再有翻呢個症狀嘅時候呢，我哋就需要終止我哋嘅潛水啦。如果我哋潛水1個鐘頭之後，發覺我哋呢個膊頭呢有啲酸痛啊痕嘅話呢，我哋就可以呢判斷呢有機會出現呢個減壓症啦。咁同埋啦，我哋頭先講過，我哋唔可以閉氣去上水噶嘛，我哋一定要暢通我哋嘅氣道，保持正常呼吸上水。因為我哋嗰閉氣上水嘅話呢，就有機會產生以下問題，包括空氣散失、皮下氣腫、縱隔氣腫同氣胸嘅問題啊。所以記住，我哋上水一定要保持正常嘅呼吸，同埋上水一定要慢過最後呼出嚟嗰粒氣泡嘅。